短片喺 YouTube 上好似幾受歡迎，究竟我係點整嘅呢？其實我係用美圖秀秀呢個修圖 App 去整嘅。最近佢推出咗呢個新功能，可以俾人免費體驗5次，將你張相變成 AI 短片。條短片係3至5秒，佢有幾個效果揀嘅，咁我揀咗效果最好嗰幾個。但係有一次因為我撳錯掣，所以就錯失咗一次免費體驗，所以我而家就係得4次免費體驗。咁4次我都上傳咗 YouTube 啦。本來嗰個短片係冇聲嘅，點解大家會聽到有聲呢？因為而家傳一啲影片上 YouTube 呢，只要你條片係短過3分鐘呢，佢就會將佢歸類為 short 短片類。短片類有個功能呢，就係上傳嘅時候可以即時錄製旁白嘅。你條片3分鐘，個旁白就係3分鐘，3秒鐘旁白就係3秒鐘。我係冇諗定講咩嘅，係我撳錄音嗰一刻即興咁講。我睇住個畫面，個畫面似係想講呢樣嘢，我就即刻講呢樣嘢。我係用咗配音技巧去講嘅，結果個效果都係幾有趣同埋幾滿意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去體驗下，因為美圖秀秀呢個免費體驗呢個新功能呢，唔知維持幾耐嘅，遲啲可能冇咗㗎啦。